主日平安，今日棕樹節啊，棕樹節主日平安，神賜福我哋每一位嚇。咁我哋而家嚇一齊嚟敬拜我哋嘅神，我哋浸信會基石浸信一福教會歡迎你，主耶穌愛你嚇。今日已經係4月13號啦，2025年，我哋廣東話棕樹節網上嘅敬拜，歡迎大家收聽，我哋一齊安靜等候我哋嘅神，我哋心要稱頌耶和華，不可忘記他一切嘅恩惠。神你極偉大，萬有都歸你，主宰一切，你是王，尊貴主，我敬仰，屈膝你前，讓我頌讚你。神你極偉大，萬有都歸你，主宰一切，你是我尊貴主，我敬仰，屈膝你前，讓我頌讚你。親愛主，親愛父，親愛神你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你係至高者，你係我哋嘅避難所，係我哋嘅山寨，係我哋隨時有幫助。好感謝你嘅愛，你派你嘅兒子嚟到個世界救贖我哋，使我哋唔使滅亡有永生。我哋好感謝你，你又俾我有機會，你嘅眾兒女大家聚埋一齊，我哋嚟敬拜你嚟思想你有一恩典，求主你賜福我哋今日敬拜，悅納我哋嘅敬拜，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今日係棕樹節，昔日猶太人喺耶路撒冷嗰處城門口歡迎主耶穌進入耶路撒冷。佢哋話奉神嘅名嚟嘅，應當稱頌。佢哋係迎接耶穌基督入去做佢哋嘅王。原來主耶穌基督係入去為佢哋受苦，拯救佢哋嘅心靈，全世界嘅人都有份。哇！撒亞，當時你有盼望，揸着雲彩放下，全的真道，全的真道。
高山。主啊，我哋歡迎你快嘅翻嚟。求醫治潔淨我心，開啟我雙眼，看見你心意，教我如何能愛你的百姓。我要能觸摸你心。我所做一切全為你旨意，一生追求你，直到天地廢去。山那歸至高山，和散那，和散那歸至高山，和散那歸至高山。Hosanna, Hosanna, Hosanna 歸至高山。主啊，我哋歡迎你快嘅翻嚟，快嘅翻嚟，懇求主垂聽我哋嘅呼求，求你快嘅翻嚟，懇求主垂聽，垂聽我呼求。賜俾我哋有膽量、有愛心去將你嘅福音傳揚，讓我哋嘅親友個個有機會聽聞你嘅福音。願你翻嚟嘅時候，我哋都能夠去見你。求主垂聽我，垂聽我。
我哋嘅神，你係我哋父，你我哋嘅主，我哋多謝你啊！多謝你嚇，阿時聽你嘅兒女嘅禱告，我哋好感謝你，求你嚇繼續施恩俾我哋，俾我哋愛你嘅心一日比一日加多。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求。我哋今年嘅主題咧係以認識基督為至寶，盡獻身心為主而活。我哋嘅金句咧就係詩篇63篇1到3節，佢話神啊，你是我的神，我要切切地尋求你，因你的慈愛比生命更好。我啲嘴唇要頌讚你，願主嘅話語不住提醒我哋嚇。我哋而家嚟收聖徒帶嚟嘅奉獻啊！我哋感謝主嚇，我哋一齊起立做個禱告嚇。主，我哋多謝你，多謝你，我知一切都係你俾我哋嚇，俾我哋有機會喺金錢上侍奉你，我哋好感謝你。求你悅納我哋所獻上，使用我哋所獻上，都潔淨我哋所獻上，能夠榮耀你自己嘅聖名。我哋都求主安定我哋嘅心，我哋要聽你僕人嚇可傳講説話。主啊，幫助我哋專心去聽，幫助我哋將你嘅話語成日藏喺心入邊，以致我哋唔會得罪你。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清楚，而家係分享神話語嘅時間，我哋請林庭貴牧師。我哋今日繼續嘅喺雅歌書裏面嚟到睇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亦都從雅歌書裏面去睇呢一對戀人、呢一對愛人佢哋之間嗰個嘅愛情嘅關係。我哋嘅題目係忠貞從主。咁點樣忠貞從主法呢？喺雅歌書第2章第15節。就係今日我哋要思想嘅經文，佢話要給我們擒拿狐狸，就是毀壞葡萄園的小狐狸，因為我們的葡萄正在開花。呢句説話呢，就係嗰個男嘅喺度講。佢話咩呢？佢話呢，佢同佢嘅愛人呢一段嘅愛情嘅關係，就好似一個葡萄園一樣。而家正在發展，正在開花。喺呢個時候呢，若果葡萄園裡面走咗一隻狐狸入嚟呢，佢破壞，跟住落去呢啲花就跌咗落地，跟住呢就冇果子咯。故此佢話呢，要為我哋擒拿狐狸，就係毀壞葡萄園嘅小狐狸，因為我哋嘅葡萄正在開花。所以呢。喺呢一節經文裏面咧，就讓我哋去思想普通一對男女佢哋嘅婚姻嘅關係，兩個人相愛，兩個人結合，當然咧就係希望有幸福美滿嘅婚姻同埋生活啦，係嘛？咁但係咧就係喺呢一個咁樣嘅關係裏面，如果有第三者，即係呢度咧就講到狐狸撞啱咧，我哋中國人咧又叫第三者叫做狐狸精男嘅咧叫做大色狼女嘅叫做狐狸精聽起上嚟咧就好似好粗俗唔好聽，但係一講大家就明所以咧呢個一對美滿幸福嘅婚姻裏面係一男一女一夫一妻。如果喺呢兩個人嘅關係裏面涉入咗另外一啲嘅第三者入嚟，無論嗰個係男嘅或者係女嘅都好，呢一個幸福嘅婚姻咧就有問題啦。愛情就係兩個人嘅事，多一個入嚟分薄咗嗰個嘅愛情，破壞咗嗰個嘅合一。呢個咧就好大件事好大件事嚟㗎。故此喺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同樣嘅，只能夠就係我哋同神之間，就唔可以有第三者插入嚟嘅。呢個咧係一個危機嚟嘅。喺聖經咧亦都講俾我哋聽，幸福婚姻嘅敵人咧就係有第三者嘅介入啦。
所以希伯來書13章第4節，佢話婚姻人人都當尊重，咁即係一夫一妻嘅親密嘅關係啊。床也不可污穢啊！點解會有污穢呢？就係有第三者入嚟啦。呢一張床就係變咗唔係純潔嘅一夫一妻、一男一女嘅啊。因為苟合行淫的人，神必要審判。哦，原來呢一個婚姻嘅幸福呢，如果有第三者入嚟呢，呢對婚姻呢一對男女呢，佢哋呢對夫妻佢哋會受苦，而且神都唔中意嘅，神唔喜歡我哋受苦，神話佢要審判。哇！咁所以我哋呢就要留意。講到婚姻嘅時候呢，咁啊我哋呢就先從男女個關係嗰度講起啦。我哋要問點解兩個人結合好浪漫啊？除非係好多年前啦，咁媒人安排㗎，或者係父母指腹為婚嘅，咁嗰啲又唔好講啦，係嘛？自由戀愛嘅都係兩個，哎呀你愛我，我愛你，哎呦一日不見如隔三秋，非常之浪漫啊！嗰個時候呢就真係成日都想見面嘅。但係點解結咗婚之後一段時間之後，有啲嘅婚姻慢慢呢就退咗色啦，冇咁浪漫啦。點解會咁脆弱嘅呢？喺依家呢個時代，我哋仲睇到好多個婚姻呢，佢哋結局呢就係離婚結束咗添。哇，凄涼啊！咁係咪話咁就冇離婚嘅，咁就一定就美滿幸福呢？亦都唔係嘅，有好多個婚姻呢，佢哋呢就甩咗色㗎啦。以前拍拖嘅時候天都粉紅色嘅，依家呢日子耐咗之後呢，就個婚姻變咗灰暗色啦。咁你話所以呢真係點解會咁樣嘅呢？又點解會有啲人話月光係外國嘅圓，配偶係別人嘅好？我哋覺得睇自己嘅所睇到嘅月亮唔夠外國嘅圓我哋呢結咗婚之後一段時間呢，我哋硬係覺得，哎呀，若果我早啲碰到呢個人就好咯配偶點解係別人嘅好呢？所以呢就怪自己當初衝衝動動咁結咗婚，咁而家先碰到一個覺得更好嘅。自己嗰個呢失色啦。但係各位，你有冇留意啊？好可能對方都係咁睇你嘅咋，對方都係覺得你所欣賞嘅嗰個，佢自己都覺得佢哋好苦悶如果佢揾到你就好啦。咁啊弊啦，咁就弊咯。點解有啲男人有咗第三者呢？仲要屋企嗰個太太呢？點解呢？男人呢有一個麻煩嘅，即係有人形容男人就係一個打獵嘅人，四周圍去獵取佢嘅獵物所以佢見到一個佢中意嘅，話追咁結婚咯結咗婚之後呢，哎呀佢隻眼呢就生嚟望嘅，又睇見其他嘅，哇幾好喎，咁就搞咗呢第三者出嚟啦。咁點解佢又唔願意放低佢屋企嗰個呢？好多人都唔願意放低自己屋企嗰個，開口又話嗰個黃面婆，但係呢就佢又唔捨得抌低佢，因為點解？因為佢呢係只係想揾刺激嘅啫。佢今日揾到呢個第三者，哇好夠刺激哎呀偷摸咁哇好好玩冇幾耐呢佢又厭去揾第四咯，揾第五咯，咁所以呢呢啲問題出在嗰個人嘅心，唔係出於對方。點解依家女人呢又有婚外情呢？以前男人喺外面，女人喺屋企咁依家唔同咯。依家呢個社會，兩個都要出嚟揾食咯。女人依家呢就接觸嘅外界嘅社會多咯，接觸得多嘅時候呢就碰到好多啲色狼點解見到自己嘅老公喺出邊有另外一個，點解佢唔可以哇咁就女權平等故此
我哋講嚟講去，我哋就話一對幸福嘅婚姻嘅生活呢，係一男一女，一夫一妻，然之後又一生一世，要維持，要喺呢個幸福美滿嘅婚姻裏面呢，我哋就要提防嗰啲狐狸精啊、大色狼啊呢啲第三者，呢啲呢係唔適當喺呢個幸福婚姻裏面插入嚟嘅呢啲咁樣嘅陷阱啊，所以呢我哋就要小心咯啊。我哋講到狐狸，佢話葡萄園正在開花啊，要小心嗰啲狐狸仔入嚟啊。其實有啲狐狸呢係出邊嘅，有啲狐狸呢就已經喺人嘅心裏面咯。老我心中嘅狐狸，嗰啲先至係可怕。結婚嘅時候，二人成為一體。結婚嘅時候呢，如果喺教會裏面結婚呢，咁我哋仲要宣誓啊，喺神嘅面前立一個約，咁啊即係宣佈咩啊？宣佈話除咗呢個之外，我唔可以同其他嘅人發展愛情嘅關係㗎。啊，講得好清楚㗎，就係一生一世啊，就係呢個啊。咁啊，故此如果我哋呢背約啊，咁呢個呢就大件事咯嚇，就喺神面前背約，對我哋嘅配偶又失約，咁呢個呢就係一個好大隻嘅狐狸啊，踎咗喺我哋嘅內心裡面啦。嗱，呢一個咁嘅第三者嘅咁嘅思想，無論係狐狸又好，色狼又好，佢帶嚟俾我哋有咩嘅破壞呢？雅歌書第2章第10節，我嘅良人對我說：我的佳偶，我的美人，起來與我同去。因為呢度講到嗰個童女啊，佢呢喺屋企瞓咗喺張床度，佢唔想起身咯。然之後佢嘅愛人呢，哇！嗰個所羅門王啊，佢穿山越嶺，爬過山爬過嶺嚟啦，嚟揾佢嘅愛人咯嚇。咁啊嚟到嘅時候，誒個門鎖咗啊，冇辦法開啊，裡面鎖咗啦啊。咁啊佢就企喺窗口嗰處，佢話：我嘅佳偶，即係我嘅愛人啦，我嘅美人啦，起來與我同去。出嚟啦！春天到啦，陽光嘅普照啦，唔好再瞓啦，起身啦！啊，我哋一齊出去啦！啊，咁但係點解呢個女嘅佢又唔起身，佢又唔去開門呢？因為呢，佢覺得佢自己先至緊要。我都瞓咗喺床度咯，我唔想起身咯。我好攰啊，我又唔想起身啦。啊，你嗌係你嘅事，你叫係你嘅事，你要就我啊，我呢唔想喐啦啊。咁啊，所以呢，呢個就係我哋話自我中心呢，就係我哋最大嘅敵人啦。即係乜嘢都係諗到自己啊。我哋若果一對美滿幸福嘅婚姻，你只係諗到你自己。我要呢樣，我要嗰樣啊！結咗婚有一個人嚟滿足我啊，或者對方呢，如果同樣都係咁諗，哇！我結咗婚啦，哇！而家呢有一個我可以滿足嘅滿足我嘅需要嘅，咁你估兩個呢結局係咩？兩個結局呢就係分開。點解呢？因為呢我哋只係要求對方滿足我哋。我哋冇諗到，我哋要去滿足對方。咁啊，如果喺咁樣嘅環境、咁樣嘅情況底下呢，一定痛苦，一定痛苦。我哋信咗主，我哋都係啊！信咗主嘅時候呢，咁我哋呢就係，哎呀，聽見話福音，哇！神愛世人啊，神愛我，哎呀，真係好咯！哇！神愛我啊！啊咁我要乜嘢我就求佢，佢就俾我，係嘛？哇！咁啊呢個呢就係我哋呢就誤解咗，我哋當神係工人，我哋係主人，我哋係王，佢係僕人啊！佢要嚟滿足我，咁先至係證明佢係愛我。如果我哋喺婚姻嘅生活裏面，我哋係咁樣諗，咁我哋已經錯咗啦。因為對方唔會滿足到你嘅，人冇辦法滿足到我哋嘅。
上帝做我哋一男一女就係俾我哋彼此幫助，彼此支持嚟到走佢安排嘅天路，就唔係話對方係能夠滿足你100%嘅，能夠滿足我哋嘅只係神，但係要神滿足我哋呢，係要記得有一樣，我哋嘅身份，我哋嘅地位，我哋係佢嘅兒女，我哋係佢從罪惡裏面拉出嚟拯救我哋嘅，係我哋去服侍佢，佢可以滿足我哋嘅，就係當我哋去認識佢，去信靠佢，去服侍佢，咁你呢就會得到滿足。如果你係要神樣樣嚟就你嘅話，咁我哋已經錯誤啦。所以自我中心係一隻好大嘅狐狸喺我哋嘅心裏面啊。羅馬書12章保羅就咁樣講，佢話：所以弟兄們，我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嘅，係神所喜悅嘅。你哋如此侍奉，那是理所當然嘅。我哋要將自己擺上，因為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唔係高過上帝嘅啊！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善良嘅旨意，神純全嘅旨意，神可喜悅嘅旨意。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嘅人就係因為佢哋唔認識神，呢個世界嘅人就係因為我哋人喺罪惡裡面長大嘅，嗰個環境就係罪惡，嗰個嘅心境，我哋就係帶着罪性嚟到呢個世界嘅。咁所以呢個世界咧，所追求、所要求嘅係咩咧？所追求嘅就係有喺呢個世界上要點樣滿足我哋自己？呢個係唔啱嘅，所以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心意更新而變化，要變。明明知道行呢條路係痛苦嘅，將來仲永遠受苦嘅，所以先至嚟信主。而家信咗主之後，仲要主陪我哋去滿足我哋世界上嘅需要。哎呀，咁呢個咧就大錯特錯啦。故此我哋要揾神善良嘅旨意係乜嘢咧？神純全十全十美嘅旨意係乜嘢咧？神可喜悅嘅旨意係乜嘢咧？係叫我哋去察驗，係叫我哋去變化，係叫我哋去順從。好緊要嘅呢一個關，如果過唔到咧，咁我哋做基督徒，我哋好快脆咧，我哋就灰心，因為你所求嘅得唔到，咁你咧就灰心咯，係嘛？得唔到滿足咯，咁一係咧就離開主，一係咧就冷冷淡淡，冇到一啲嘅愛，冇到一啲嘅敬呢個咧係我哋嘅敵人咯。仲有另外一個敵人咧，就係我哋嘅態度觀念，我哋只係求得救，留戀世界嘅事。未曾信主，話將來咧會點樣受苦？好啦，而家信咗主啦，哇，上到天堂啦，得啦，得啦。咁即係雙腳啱啱一踏入去門口，咁咧就停咗喺嗰度，得啦。以後咧我就將來就可以嚟到呢度啦。咁故此咧，我哋咧就剩低嘅時間做咩啊？咁睇下，哇！呢個人揾嘅錢多，嗰個人咧享受好，嗰個人咧有人欣賞，有人尊重。約翰一書第2章嗰度講咩咧？佢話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愛世界，愛父的心就不在他裡面了。人同埋神之間就好似一夫一妻咁嘅關係，唔可以有第三者攝入嚟嘅。世界就好似第三者攝咗入嚟啦，世界就好似嗰個狐狸精啦因為凡世界上的事就肉體嘅情慾，肉體嘅情慾啦。哎呀，我哋見到人家食得好，我哋又羨慕；我哋見到人家咧有3妻4妾，或者係有幾多個老公咁，我哋又羨慕。我哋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哇！見到去到嗰啲摩嗰處，見到哇，樣樣都好，樣樣都中意。見到人家架車靚，我哋又中意；見到人家啲間屋好，我哋又中意。
乜嘢都中意，並今生嘅驕傲。哇！邊個就中意俾人家睇衰啊？個個都中意俾人家尊重啊！哇！咁所以咧，哎呀，我哋要搞出一個咩嘅名堂出嚟啊！等到人家咧敬重我哋。但係今生嘅嘢，我哋唔係話呢啲好現實嘅嘢嚟㗎。你要食乜嘢，你要享受乜嘢，你要有個好名聲，呢啲係好現實嘅。但係今生嘅，係短暫嘅，係幾十年嘅。死嘅時候帶唔帶得去呢？死嘅時候帶唔到錢去，死嘅時候帶唔到我哋想要嘅嘢去。我哋食到嘛？死嘅時候你塞一口飯落去口都困難啦，佢都唔識得咬啦，係嘛？死嘅時候仲有咩享受啊？死嘅時候仲有咩人紀念啊？有邊一個記得啊？哦，除非你係做好偉大嘅事啊，或者咧你係做好壞嘅事啦嚇。最叻同埋最曳嗰個咁啊，有人記住啦。否則嘅話，邊個記得？你記唔記得阿爺阿嫲係點樣啊？記得阿爺阿嫲再上去咧，好難咯，好難咯。3代之後就冇人識你啦，大概係咁啊，最多都係4、5代冇人識噶咯咁我哋話，哎呀，我哋要追求今生嘅驕傲，短暫嘅啫。但係唯獨這世界和其上嘅情慾都要過去，唯獨遵行神旨意的事永遠長存。哇！我哋呢，從一個罪人而家到嚟認識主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救主，跟住落去我哋被接納做天父嘅兒女。哇！原來天父佢係要我哋幸福嘅，佢做我哋人喺伊甸園嘅時候係幸福嘅。但係好可惜，我哋人咧迷失咗啦，我哋上咗當啦，我哋離開咗佢啦。但係佢咧係神愛世人啦，佢咧係愛所有嘅人，佢唔願意有一人沉淪，佢係願意人人都悔改。所以首先佢要將我哋呢啲罪人從黑暗痛苦裏面救出嚟。咁呢份工咧就係交咗俾天使咩？佢係交咗俾我哋。我哋咧就係要將呢個福氣嚟到去講俾人聽，救咗出嚟啦。我哋仲要繼續向前行，唔好停喺個門口嗰處啊！我哋繼續向前行，因為神要我哋過得勝嘅生活。我哋喺罪惡嘅環境裡面長大嘅，我哋受呢個老我罪惡嘅影響嘅，佢要我哋一步一步勝過呢一切，活出好似佢咁仁愛、喜樂、和平、忍耐等等。佢更加要叫我哋永永遠遠同佢喺一齊享受佢嘅愛，就好似昔日喺伊甸園佢原來嘅意思咁樣。哇！所以唔好留戀呢個世界嘅事，係因為我哋有更好嘅要追求。唔係話叫你唔食飯唔做工，嗱又話有更好嘅，何必去將全個人全個身瞓晒喺嗰啲暫時嘅嘢上邊咧？好似喺路加福音第9章第62節，耶穌説：手扶着犁向後看的，不配進神的國。哎呀，所以我哋要小心我哋裏面呢個內心裏面嗰隻狐狸啊！呢隻狐狸咧又要我哋懶啦，唔好喐啦，唔好咁蝕心啦。叫我哋咧望下，你睇下隔離人家幾好咁呢啲人咧不配進神的國啊！或者我哋要小心，聖經提醒我哋。我哋講到葡萄園，葡萄園正在開花，葡萄園就係預表呢兩個人一男一女佢哋嘅愛情嘅關係，佢哋嘅生活。一個葡萄園咧，你要叫佢有好嘅果子結出嚟咧，你要修剪你要照顧又加水又施肥，又捉咗啲壞蟲等等。你話哎呀我種咗咯，咁之後咧我就去瞓覺，我去行街，我唔理佢啦。幾多個月後我哋睇有冇果子，可能1、2年或者會有啦，就會越嚟越凄涼啊。因為咧葡萄園係要修理嘅，要維持嘅
就唔好以為話，哎呀，我哋得到救恩啦，我哋就滿足咯，咁我哋咧就停咗喺嗰度啦，係唔可以嘅。我哋要繼續不斷同神嚟到去進展發展我哋同佢之間嗰個嘅聯繫啊！呢個世界咧係好兇險嘅，魔鬼咧就係不斷嘅想要破壞嘅，所以我哋話咧，基督徒咧，我哋嘅生命逆水行舟。你唔向前進咧，你就唔會停喺嗰處嘅，你係一路退，一路退，一路退。有乜嘢唔明白？有乜嘢挫折？點解我祈禱上帝都冇聽？咁啊，好好嘅檢討下自己，檢討下自己所求嘅事啱唔啱？檢討下自己嘅心態對唔對？等等呢啲咧，都係使到我哋能夠繼續向前成長嘅。咁所以葡萄園咧要不斷嘅修理嘅，我哋同配偶之間嘅關係亦都不斷嘅要修理嘅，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同樣嘅都係不斷嘅要修理嘅，要改嘅。雅歌書第2章嗰度嗰個王佢話要給我們擒拿狐狸，就是毀壞葡萄園的小狐狸。呢隻小狐狸咧，我哋就係話女嘅，咁就我哋叫做狐狸精啦；男嘅我哋叫做大色狼啦。呢啲狐狸精、大色狼喺邊度嚟嘅咧？點解佢哋會咁做咧？就係因為咧喺佢哋背後有一個黑暗嘅勢力，就控制住呢個世界。佢咧就係不斷嘅要引誘我哋，破壞我哋人類嘅幸福。喺婚姻方面，佢要使我哋受苦。佢破壞我哋人同神之間嗰個嘅關係，佢要我哋永遠嘅離開上帝，跟住佢走嗰個痛苦嘅路。咁所以我哋留心睇一下好多年前咧，我就做咗一個嘅幸福婚姻嘅講座，裡面咧就借用呢一段嘅聖經咧，就講到人嘅外遇點解會有咁樣嘅事情發生呢？魔鬼就係不斷嘅眼紅，要我哋受苦。但係我哋人咧，個弱點嚟都俾佢捉到咩咧？嗱，首先我哋講啦一個點解一對夫婦好幸福嘅相愛結婚生子喺家庭生活裏面，點解嗰個男嘅就會去揾個第三者咧？點解咧？因為第三者，我哋話狐狸精咧佢乜嘢都就你，乜嘢都就你。屋企嗰個老婆咧，講句唔好聽啦，叫做黃面婆啦佢就未必肯樣樣就你啦。點解叫做黃面婆咧？講笑話啦拍拖嘅時候唔知幾靚結婚嗰一日化妝到咧，你都認佢唔出咁結咗婚之後咧，慢慢咧個面好似甩色咁樣，因為咧佢都冇乜所謂話要化妝咯，冇乜所謂要裝扮咯，咁所以咪人哋叫屋企嗰個老婆叫做黃面婆咯。狐狸精又唔一樣啦，佢驚死你唔嚟揾佢，你要佢就你扮到靚一靚屋企嗰個就覺得冇乜需要我已經結咗婚啦狐狸精咧就全心討男嘅歡喜，你要乜嘢佢都就你煲好煲靚湯等你，總之咧討你歡喜。太太咧就覺得未必有呢個需要老夫老妻咯咁所以咧好容易第三者就入咗呢個婚姻嘅關係裡面啦。咁因為咧喺狐狸精嘅懷抱裏邊咧，嗰個男嘅咧就覺得我好滿足我有人愛我愛到咁就係咁咯魔鬼引誘我哋人咧就係點就係你乜嘢你做咩佢都得，你去做壞事佢又覺得你有本事你叻仔乜嘢都就你，咩都得。你要信主，你就覺得話，哎呦，
聖經又話唔好害人啦，唔好呃人啦，唔好賭錢啦，唔好吸毒啦，唔好搞婚外情啊，等等，咁多約束嘅，哎呀，好唔自在啊！但係咧，魔鬼就好似個狐狸精嘅，你要乜嘢都得，咁你話邊個贏啊？邊個贏啊？所以好多男人啊，真係企唔穩啊，咁就跟住就搞咗個婚外情出嚟咯，故此聖經咧就咁樣講啦，你們作妻子的當順服自己的丈夫，如同順服主；妻子也當敬重她的丈夫。以弗所書第5章嗰度就咁教我哋，做妻子嘅神做女人就係嚟幫助男人嘅，哇，好緊要喎！冇咗你咧，你幫佢需要幫佢，冇人幫到佢嘅喎，係嘛？咁但係咧，你幫佢，你又要敬重佢。男人咧面皮好薄嘅，你如果係敬重佢，咁佢就覺得佢係一個男人一家之主，咁佢咧就會將個心歸向你。如果佢覺得喺屋企佢都冇一啲嘅影響力乜嘢都唔得，乜嘢都話唔好，咁你叫佢咧點會愛呢個家？所以男人點解會搞婚外情咧？就係因為喺另外嗰個家咧，乜嘢都得，哇！好似做王咁樣。女人咧，女人點解又會有外遇咧？依家啲女人咧要出去做工咯，或者係出去接觸咯，喺社會上面咁啊碰到啲大色狼。啲色狼咧，佢又唔係話佢個面寫住色狼2個字嘅。色狼咧，佢又就扮可憐嘅，因為女人咧好有同情心呢個就係個弱點啦。呢個色狼咧，佢就會引誘佢哎呀，真係我早知我碰到你就好咯。哎呀，我當時結婚之前又唔識你。哎呀，你咧就真係我心目中嘅玫瑰花咩等等哇，講到天花龍鳳講到咧佢自己好可憐佢喺屋企咧，佢老婆又唔理佢又講下。咁女嘅咧就同情呢個男嘅，哎呀，你喺屋企做乜？你太太咁唔睇重你然之後咧佢又一味讚呢個，呢個女嘅聽下，喺出邊咧聽到甜言蜜語，翻到屋企個老公咧望都唔望佢，個老公已經當佢係黃面婆，係嘛？咁個老公望都唔望佢，但係咧喺出邊嘅時候咧，嗰個色狼咧。哇！一陣又買禮物俾佢一陣又送呢樣一陣又送嗰樣哇！佢翻到屋企咧，佢老公已經冇話好講。有一個笑話就咁講啦。佢話結婚嘅時候咁嗰個男嘅就同個太太講，佢話嗱，我愛你，我將我一生想要同你講嘅情話，拍拖嘅時候講晒俾你聽啦。從今之後呢？我就冇話好講啦，我就唔再講啦。即係我冇話我唔愛你，咁即係話我愛你咁從今之後咧就唔需要再講情話啦因為咧佢事業心重啦佢出邊有好多嘅壓力啦等等咁所以咧嗰個女嘅喺個色狼面前咧，哇，讚到佢天上有地下冇嘅。翻到屋企咧個老公已經冇話好講啦。咁你話會唔會中計？好容易中招嘅啫！喺色狼嘅面前咧，嗰個女人咧就感受到，哇！我真係唔錯，無論我幾大年紀都好，結咗婚幾多年都好，生咗幾多個細佬哥都好，哇！仲有人欣賞我，仲有人咁愛我，哎呀！你想佢唔投入去都唔得啦！魔鬼又點樣咧？魔鬼就係咁樣，佢唔單止樣樣就我哋。而且咧，佢仲捧我哋添你翻到去教會，你聽福音，你話我係一個罪人，我要悔改，我要信主，我要認罪。喺嗰邊魔鬼嗰邊咧就係你好本事喎，你好嘢喎，係咪？哇！一路咁樣欣賞我哋，一路稱讚我哋，哇！真係咧，佢
琴日唔見到你，佢成晚瞓唔着。咁啊，魔鬼就係咁咯。所以以弗所書5章嗰度又話：你們作丈夫的要愛你們的妻子，正如基督愛教會，為教會捨己。做丈夫嘅，拍拖之前你點樣愛佢？拍拖之後結婚之後，你都係要點樣愛佢？要時常諗到佢。喺呢個以弗所嘅教會嗰度，聖經教我哋要愛我哋嘅妻子，愛到為佢而死。仲記得主耶穌責備以弗所嘅教會嘛？以弗所教會好勤力啊，好似哇好熱心啊，做呢樣嗰樣，但係佢將起初嘅愛心失落咗咯，離棄咗咯。故此要時常諗下自己嘅愛人，起初你係點樣同佢拍拖啊？你點樣愛佢？你點樣話過佢、稱讚佢、愛慕佢啊？咁啊呢一切咧就係咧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應該留意嘅，唔好俾嗰隻狐狸又好、色狼又好入到我哋嘅葡萄園。因為咧婚外情咧結局一定係唔好嘅，婚姻淫亂，仔女都冇福氣，而且神又唔喜歡。神話我要審判喎，係嘛？家庭糾紛、價值觀衝突，呢個係呢個老婆生嘅，嗰班咧係嗰個老婆生嘅，咁啊你有排鬥咯，啲仔女之間係嘛？咁啊再加上啦，父母係咁樣，仔女將來喺社會方面，佢梗係會碰到嘅。佢除咗佢自己嘅夫妻之外，佢都會碰到色狼同狐狸嘅。佢好容易佢就投入去，因為爸爸都係咁，阿媽都係咁咯，咁有咩所謂呢？係咪？但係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神係要我哋幸福，所以先做一男一女、一夫一妻，因為佢要我哋一生一世，而且有敬虔嘅後代。神要我哋幸福嘅，佢唔係要我哋受苦啊！佢設立婚姻唔係要我哋人受苦。佢做一男一女，亦都唔係要叫我哋搞到咧即係好似冤家咁啊，好似仇敵咁樣苦毒成世，因為咧受咗對方嘅欺負，唔係咁嘅，唔係咁嘅。咁所以聖經教導我哋唔好隨從呢個世界嘅風俗習慣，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我哋要喜愛神嘅命令、神嘅律法，晝夜思想，咁我哋咧就有福啦。所以我哋咧就話，我哋要睇清楚，魔鬼係虎視眈眈，不斷嘅要破壞我哋，使我哋人受苦，然之後使我哋人離開上帝。呢啲就係陷阱嚟㗎啦，所以我哋要忠貞嘅愛主。主耶穌教導我哋祈禱嘅時候，佢都話：不叫我們遇見試探。依家有好多嘅聖經同埋英文嘅聖經咧，都將呢一個遇見試探呢一個字咧翻譯得更加嘅準確，就係不叫我們陷入跌入去試探。你碰到試探係一定走唔得甩㗎啦，除非你唔好出街。你唔出街，你心裏面都有試探啊，係咪？我哋一定會碰到試探嘅，主耶穌都碰到試探，但係咧佢冇跌咗入去，所以咧佢不叫我們陷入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脫離那惡者。個秘訣就係求主保守我哋，救我哋。我哋會碰到呢啲嘅試探引誘，但係我哋求主保守我哋，唔好跌入去。跌咗入去咧，都求主拉我哋出翻嚟，救我哋出嚟，悔改認錯，保持同主有密切嘅聯繫。葡萄園你要去繼續結果咧，你又要修剪嘅，要好好嘅照顧嘅。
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亦都係咁樣，夫妻嘅愛情嘅關係亦都係同樣嘅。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巴不得我哋能夠好似雅歌嗰個女嘅，我哋求主用佢嘅愛嚟吸引我哋，叫我哋唔好破壞咗呢一個兩者之間嘅關係。願你吸引我，我們就快跑跟隨你。良人屬我，我也屬他。願你用愛來吸引我，我就快跑來跟隨你。因你用來吸引我就快跑來跟隨你。主啊，你是我的良人，我永永遠遠屬於你。求你用愛來吸引我就快跑來跟隨你。主啊，多謝你愛我哋，來吸引我就快跑來跟隨你。願你用來吸引我就快跑來跟隨你。主啊，你是我的良人，我永永遠遠屬於你。求你用愛來吸引我就快跑跟隨你。多謝主，你愛我哋。多謝主，你開我哋嘅心竅，叫我哋明白接受，又識得點樣愛你。多謝主，保守我哋同你之間嘅關係，讓我哋有力量去抵擋拒絕一切嘅第三者嘅侵入。是我的良人，我永永遠遠屬於你。求你用愛來吸引我必快跑跟隨你。主啊，你是就快跑來跟隨你。我永永遠遠屬於你，主啊，主，我哋需要你加力量俾我哋喺天路上面時時跟住你，就快跑跟住你，奉主耶穌名求，阿們。我哋歡迎今日第一次參加我哋聚會嘅朋友，無論你係面書、喺電話、喺油管，我哋好歡迎你嚇。咁樣啊，我哋都如果你想睇翻我哋嘅視頻，可以輸入我哋教會嘅名 CEBCSJ 嚇。咁啊，我哋嘅電話喺全美國都可以打到，只要係聚會嘅時間啊。咁啊，我哋有4月18號啦，我哋有受苦節紀念聖餐聚會啊。喺華語咧就係禮拜5晏晝4點喺網上舉行啊。
咁我哋廣東話幫埋英語咧喺教會幫埋網上夜晚7點舉行，歡迎大家參加。如果你睇直播，你都可以嚇。我哋嘅 ID 我哋嘅密碼嚇，我哋 ID 8359445173，我哋嘅密碼531616歡迎大家睇下。我哋禮拜日咧就慶祝救主復活崇拜4月20號，我哋朝早10點半喺教會實體聚會都有網上聚會啊。我哋嘅廣東話咧係朝早10點半喺網上舉行，華語咧係朝早9點半喺網上舉行啊！歡迎大家參加，都介紹朋友參加嚇。另外我哋平日都有聚會嚇，有華語仲有廣東話，仲有英語嘅聚會，都歡迎大家參加嚇。我哋廣東話每個禮拜2朝早我哋10點半係有長輩團契，夜晚我哋有禱告茶經會，歡迎大家參加。禮拜6有團契歡迎講廣東話我弟兄姊妹參加嚇。你可以打電話，你可以直播喺 Zoom 度，你又可以喺 Messenger 嗰度我哋歡迎你。我而家為到我哋有軟弱或者未信主我哋嘅家人，我哋為你祈禱我哋一齊起立做個禱告親愛父、親愛主、親愛神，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係我哋嘅避難所你係我哋嘅拯救，你係我哋嘅高台，我哋好感謝你，你都係我哋嘅磐石我哋多謝你我哋都求主你幫助我哋，俾我哋懂得點樣向我哋屋企人繼續努力傳福音，為佢哋一住去禱告，希望佢哋會得到我哋所得到因為你應承我哋話一個信主全家就得救，主你幫助我哋既然你先揀選咗我哋，俾我哋快啲將個福音傳俾我哋家人，俾佢哋得到我哋所得到嘅一切福氣，特別永生嘅福氣。我哋多謝主，我哋求主都幫助冷淡退後主你親自憐憫，你親自救佢哋親自俾我哋咁到一點關心佢哋，為佢哋祈禱，俾佢哋早日喺咩地方跌倒，喺咩地方夾翻起身因為主你必定可以幫助佢哋。我哋都想到身體軟弱無論佢哋喺醫院或者喺屋企或者係療養院住你安慰佢哋你俾佢哋抬頭嚟仰望，你知道你係要笑面幫助佢哋你係醫治嘅神我哋多謝你，我哋咁樣都為到我哋嘅國家仰望你，主你幫助我哋嘅國家能夠有行喺主你所我道路上面，唔好行偏離你自己我道路，賜福我哋嘅總統幫佢團隊，俾你有個敬畏你嘅心，我哋多謝你，我哋咁樣同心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寶貴名求，阿門。請我哋起立唱讚美詩之後我哋請牧師祝福。讚美聖父愛世之人，讚美聖子代贖空人，讚美聖靈開我謀殺，讚美三位合一真神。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我哋眾人同在，直到我哋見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面。阿門。耶穌愛你，上帝賜福俾你。我哋一齊唱祝福歌啦！神賜福我哋願主的恩惠慈愛與你同在，願主的靈施施榮耀，恩典降下，賜福與你，平安喜樂，天天充滿你，天天充滿你。